印度最近嘅操作簡直係將抽象玩到極致，佢哋竟然認真評估緊一個黐大埔嘅方案，要喺邊境嘅沼澤同河流度投放毒蛇同鱷魚嚟防偷渡。呢一波操作屬實係將生物多樣性玩出花。印度係咪癲咗？點會諗出呢種中世紀嘅土辦法？我哋先嚟睇下呢度係個咩鬼地方。印孟邊境呢條線足足有4097公里，呢個可係全球最漫長嘅陸地邊界之一，相當於由北京一路去到新加坡。印度為咗睇好呢度大門，其實都幾搏命，人哋已經抌咗真金白銀，硬生生起咗295公里嘅鐵絲網，但剩低嗰850公里就成咗邊個掂邊個頭痕嘅老大難。嗰度係行河下游嘅三角洲，成地都係沼澤濕地同密密麻麻嘅水網。一到每年嘅洪水季，呢個地方直接變成一片汪洋。你今日晏晝啱啱打好嘅地基，聽朝一早可能就順住行河水飄咗去孟加拉嗰邊。嗰啲偷渡嘅、走私嘅就好似水入面嘅泥鰍，算呢啲天然缺口同行子，家後花園一樣咁瀟灑。印度邊防部隊日日喺爛泥潭度掹腳，攰到死唔單止，後量仲低得可憐啊！於是新得嚟嘅智囊團一拍大髀，既然高科技搞唔掂，咁我哋索性請外援啦。就係咁，蛇同鱷魚呢啲編制外特工就光榮咁被推上歷史舞台。呢個腦洞你唔服都唔得。佢哋呢個方案嘅核心邏輯簡單粗暴，就係要喺呢片水域缺口投放大量殺傷力極強嘅毒蛇同鱷魚，硬生生抌出一條生物威脅屏障。呢件事點聽都覺得唔對路。就講呢啲毒蛇，佢識政治咩？佢認得國情咩？佢分得清邊係印度嘅非法移民，邊係自家辛苦巡邏嘅士兵咩？買一邊防戰，試夜晚黑去巡邏，偷到下一個都捉唔到，先俾自家放出去嘅眼鏡蛇狠狠咬一啖。呢個到底算唔算工傷？仲工傷呢啲荒郊野嶺，佢唔小心個人就直接報銷啦。再講下鱷魚呢樣嘢係典型嘅機會主義捕食者，佢乖乖地伏喺泥潭度等嘅，可唔係揸住交護照嘅非法移民，佢等嘅係任何識喐嘅蛋堡咋。印孟邊境沿岸可係住咗大量平民，老百姓世世代都靠住呢片水域捉魚、耕田同洗衫。呢個政策如果真係博取，老百姓出門洗個腳都要提心吊膽。呢啲日子仲點過？最令人覺得不可思議嘅係，呢種明顯拍大髀諗出嚟嘅魔幻方案，竟然唔係搞笑嘅。內政部長親自背書，總冇正式評估，一條路嘅流程就得似模似樣。呢種黐大埔嘅事喺21世紀仲可以見到，屬實係令人大開眼界。既然呢招咁黐譜，如果真係需要咁多蛇同鱷魚嚟防偷渡，印度政府到底打算去邊度揾匹配生態？如果係大規模捉野生嘅，當地生態系統直接就冧檔，變相資助。如果係使納稅人啲錢醞釀直場買，咁件事就仲搞笑。印度嗰啲人個腦咁靈活，一聽見政府要天界收毒蛇，萬一有人為咗賺政府錢，專登喺邊境附近大規模養蛇，咁到底喺度維穩，定係搞緊一場荒唐嘅養蠱大賽？呢種方案可以堂而皇之咁進入官方評估流程，大家唔通真係以為新德里嗰啲政客都係傻嘅？其實人哋精明得很，大家摸呢層洋蔥仔細睇睇，呢個本質上根本就唔係一個安防問題，而係一場徹頭徹尾做俾國外選民睇嘅政治大路貨。莫迪同佢領導嘅人民黨一直行嘅就係強硬路線，佢哋為咗鞏固基本盤，長期將孟加拉移民以魔化做滲透者。喺好多印度教民族主義選民眼中，呢啲外來難民同移民就係嚟爭飯碗霸地盤嘅敵人。停下太識得點樣拿捏人心啊！到咗需要煽動情緒嘅關鍵時刻，佢哋就需要呢種可以挑動神經嘅猛藥。呢個時候提出呢種毒蛇防線，雖然聽落極其唔靠譜，但佢卻傳遞咗一個極其強烈嘅信號。為咗保衛家園唔受外人侵犯，我哋連呢種最原始、最狠毒嘅陰招都夠膽用。毒蛇同鱷魚防線聽落係咪特別狠？呢種充滿戾氣嘅情緒價值，對於收割選票嚟講，簡直係滿分。睇下啲狂熱粉絲一睇，我哋個政府實在太霸氣啦！內政部長親自出嚟站台背書，總部再走個正式評估嘅過場，面試工程做得足一足。佢哋根本唔在乎呢樣嘢到底防唔防得住走私客，佢哋在乎嘅只係政府對內展現出嚟嗰做不擇手段嘅強硬姿態。呢啲就叫空手套白狼。
用機條鱷魚同毒蛇嘅噱頭，就將千萬張選票穩穩陣陣落袋。至於邊境平民嘅人身安全，喺巨大嘅政治私利面前，一早就成咗可以隨便犧牲嘅代價。我哋再嚟計一條數，一條關於邊境安防嘅經濟數。印度嘅太空船都登月啦 ，IT 精英遍佈硅谷，點解防個偷渡連高科技都用唔上？真正嘅邊境安全靠嘅絕對唔係水入面啲動物，而係高精度嘅紅外線監測器、無人機嘅全天候巡航，係一個龐大且燒錢嘅現代科技監測系統。但問題就出喺呢度，呢啲高科技嘢雖然好似見效慢，仲要使太多錢。你要喺嗰800幾公里嘅爛泥沼澤地搞全天候電子巡防，要抌幾多真金白銀入去？相比之下，放幾條鱷魚喺水度嚇人，呢個方法雖然土，但卻有極強嘅視覺衝擊力。呢種唔使使咩大錢就可以迅速製造爆點嘅招數，最啱嗰啲急功近利政客嘅胃口。但呢個只係表面嘅經濟數，更深層嘅經濟推演往往係非常冷酷嘅。嗰啲偷渡客點解要冒住極大風險鑽入天然缺口？呢個根本唔係幾條毒蛇或者一埲牆可以徹底塞得住嘅問題。呢種跨國嘅人口同物資流動，本質上係根植於兩邊巨大嘅經濟差距。只要落差存在，底層人為咗食飽飯搞出嚟嘅生存波，亦就永遠唔會停止。一個真正想解決問題嘅現代大國，手入面嘅經濟牌應該係花精力去建立遣返同協作協議，出台縮窄經濟差距嘅長遠政策。可係印度卻寧願使資源去評估中世紀土辦法，呢個說明佢哋根本唔想將預算使喺資本度，嫌長效機制使錢多又冇爽點。佢哋係用緊最廉價嘅生物兵器嚟掩蓋邊境治理投資嘅滯後，掩飾宏觀治理層面嘅徹底無能。邊境從來就唔係印度自己屋企嘅一畝三分地，呢件事真係做咗絕對係一場收唔到科嘅災難。激嬲孟加拉，孟加拉嗰邊已經完全火滾。你竟然要喺大家共用嘅公共水域入面肆無忌憚咁投放無差別嘅殺人武器，呢個喺國際法上完全係企唔住腳嘅更加，係對基本人權嘅粗暴蔑視。國際譴責、聯合國難民署同人權組織都直接講明，你唔可以為咗解決自己嘅移民問題，就將嗰片區域變成一個冇差別嘅死亡禁區。但要我講呢個棋盤上最狠嘅玩家，其實係大自然，蛇同鱷魚可係生勾勾嘅動物，佢哋會走嚟走去嘛。每年洪水季水勢極大，到嗰時呢啲致命毒物就會順住水流滯，接流入兩邊嘅居民區。印度同孟加拉嘅農田入面，周圍都係政府自己投放嘅致命捕食者。呢種對物種極其傲慢嘅大規模人為干預，極容易引發區域性生態失衡，甚至導致本土物種絕種。印度政客為咗少少政治私利，唔單止將鄰國喺水度摩擦，仲將薩哥地區嘅生態底線踩喺腳下瘋狂踐踏。將呢啲荒唐事連埋一齊睇，你就可以徹底撕破呢個所謂大國嘅虛偽面具。一邊大搞數字經濟、太空船登月，另一邊處理邊境矛盾時，卻只能諗出投放毒蛇同鱷魚呢種中世紀土辦法。呢種極其強烈嘅違和感，赤裸裸咁暴露咗佢哋治理能力存在嘅巨大黑洞。如果一個現代化國家連最基本嘅邊境管控都要退化到依賴冷血野獸，只能說明一件殘酷事實：佢哋現代執法體系、跨境協作機制同科技監測系統已經徹底罷工。當你冇能力用文明同科技建立真正秩序嘅時候，你就只能退回到最原始、最野蠻嘅手段去互相傷害。講到底一晚，邊境呢場毒蛇同鱷魚嘅鬧劇，其實只係一場毫無底線嘅病急亂投醫。考幾條毒蛇同鱷魚，絕對都唔住為咗生存搏命掙扎嘅底層民眾。呢種手段只會幫政客守住偏激狂熱嘅選票，卻會徹底丟掉呢個國家喺國際社會上嘅未來形象。為咗眼前利益將水攪勻，最後反噬嘅一定係自己。睇透魔幻現實，揭穿資本底牌。讀得呢條節目夠新啦，記得點讚訂閱防走失，帶你用最硬核嘅視覺睇清呢個弱肉強食嘅真實世界。我哋下期再見。